由沙田出發，今日自駕遊珠海1日遊，過關啦！過關其實好方便，好快捷。會展嗰個玩軍啦，其實好方便喎。原來我都完全冇拎過我張回鄉證出嚟，行喺嗰度，跟住佢就叫我掃一掃個面，跟住就入去，跟住就撳一撳指模就完咗咯，幾方便。一過關呢度有個口岸天地，好多嘢食喎，好似有個大商場喺度啊，識做生意啊！到咗呢邊嘅商場，第一站梗係醫肚先啦。成日有同事咧就話呢邊啲烤肉幾好，因為有專人服侍幫你燒埋。咁啊食烤肉第一餐，食飽去散下步，附近有個公園。珠海都幾宜居喎，有山有海。呢度有個白沙灘公園，有啲人喺度嬉戲啊、打下波啊、散下步嘅啫。附近有個屋苑，上去八卦下。嚟到珠海，我哋有咩睇呢？其實珠海嘅樓呢，我就唔熟嘅，我都好老實講。但係今日呢，我又長見識啦。嚟到呢一個位呢，佢叫華發嘅珠海灣，係一個比較近海邊嘅樓盤嚟嘅。咁我哋揸車呢，大概係40分鐘左右呢，到咗呢一度，即係過關之後40分鐘左右到呢度。有特色嘅，因為我都話啱啱長見識啦。嚟到呢一度睇一睇個露台啊。咁返大陸睇樓呢，都知係有大露台㗎啦，但係唔知會有個咁大嘅呢一個無人機收貨嘅露台3×3，佢就話呢度送嘅。咁呢個咁靚嘅露台呢，到時候收貨就好方便啦，因為而家大家都網購啦，包括喺香港都成日網購㗎啦已經。咁你到時候無人機呢，小區嘅無人機呢，佢就會送上嚟呢一度送貨俾你。個露台仲可以入返嚟間屋喎，115嘅平方，3間房，其中一間房呢就可以咁樣連住嘅。呢一間係套房嚟嘅，3房套。咁個價錢都係講緊240萬，咁240萬香港就sorry 買唔到樓。但係喺呢一度咧就可以住大屋。呢邊係佢個浴室啦、客人廁所嚟嘅。咁呢一個你唔好當佢開放式廚房喎。呢個廚房佢都係梗廚嚟㗎，因為佢喺交樓標準嗰度咧，佢有個趟門俾你趟。而家好興咁樣喎，之前睇過幾個樓盤都係咁樣嘅。另外最多人關心嘅就係其實呢個樓盤喺邊啦，周邊配套點樣啦？因為華發佢係屬於一個喺珠海本地嘅大企業嚟嘅，咁所以佢已經做咗啲好有實力嘅嘢啦。嗱，例如對面咧，中學啦、小學啦、幼稚園啦，已經搬晒過嚟㗎啦，即係教育配套已經完善啦。跟住嚟緊佢又會有個華發嘅商場喺呢一度，咁即使係你話舊嘅配套本身咧，行2個街口已經有街市嘅，嗰啲都好方便嘅。咁仲有啲咩呢？我下一間屋再同大家講。頭先睇過3房，再睇到間4房，呢間125平嘅4房。我哋一邊行就一邊睇間屋，跟住一邊講下有啲咩係令到我又震撼到啦。嗱，頭先有講過呢一個3×3嘅停機，唔係停機係無人機嘅露台。頭先有講過啦。咁即係佢有啲好多高新嘅嘢、高新科技嘅嘢喺度，好有科技感。包括有啲乜嘢呢？喺入大門嘅時候呢，佢已經係人面識別入嚟㗎啦。即係樓下個大堂入嚟人面識別係唔使看更啦。你一入嚟，佢人面識別已經幫你撳埋 lift 㗎啦。跟住佢每一座，亦即係而家呢個 tower 嘅下邊呢，係會有會所嘅喎。即係個會所設施呢，當然都係要付費嘅。嗱，但係呢度講到呢，順便可以見到佢有泳池嘅。即係呢一樣會所設施都係佢好嘅，因為我返大陸睇樓發覺好多冇㗎，即係冇會所設施嘅，佢有啊，佢仲有室內室外嘅泳池，所以呢樣佢又做得幾好。再加上佢嗰個健身室咧又好大喎，頭先我冇聽錯，佢話成1000平方嗰啲健身室嚟㗎。咁亦即係話其實如果你平時冇乜嘢唔想出街，喺屋苑已經好多嘢玩嘅。呢一個位咧，因為其實基本上係公器私用啊，你可以將呢個公家位擺自己啲鞋櫃啊、剩啊。你唔使驚㗎，呢個位仲有個收納位，又係可以擺鞋啊、擺下行李篋啊、剩啊。咁其實幾好用喎，因為佢呢一個叫做咩率啊？我哋叫實用率，佢叫實得率啊，100%超過。咁所以係好用嘅。而家125平，如果撳計數機應該都有1300嘅尺㗎啦，所以就非常好住。4房，頭先就未睇房啦，而家再睇下啲房，房都可以望到呢一個會所。呢一個會所係有園林會所嘅，園林會所佢仲話係好似新加坡嘅樟宜機場咁，即係個設計。咁所以咧，呢一度咧個設計感又有喎，個科技感又有，跟住佢又近香港。佢近香港都唔係佢唯一嘅賣點，因為佢而家咧其實有比較大部分嘅客人都係來自深圳。點解咧？因為佢話將來嘅交通裏邊咧，去深圳啊、去廣州啊都好方便。佢仲會有啲城軌啊。
具體我唔係好記得啦嚇。總之係去深圳同埋珠海，唔係同埋廣州都方便，香港都當然方便啦。香港頭先有講過，揸車過嚟喺過咗關之後40分鐘。咁所以呢一套咧就係4房啦。我仲有嘅喎，因為最多人買係咩啊？如果係講香港人嘅話咧，最多人買係細啲嘅單位。咁細極咧，其實都有80幾個方嘅。咁因為其實可能好多人係退咗休之後先翻嚟呢邊度假休閒啊。咁我哋再去睇多間細嘅。呢一個咧就最細嗰個戶型嚟㗎啦，即係88平方。即係佢最細，其實喺香港嚟講都係大戶型。88即係大概900嘅尺左右啦。咁即係大戶型啦，3房梗廚。其實入門喺呢一邊嘅位置嘅，入門呢度就已經好值得講啦。因為其實我哋頭先係一直冇講過，佢係有一個鴻蒙系統，即係智能系統啦，即係大陸好中意嘅。咁所以我就感覺大陸啲嘢係好勁嘅，樣樣都智能嘅。就係佢仲有一樣嘢係咩咧？好特別嘅，佢有個監控喺呢一度，你可以自己開嘅。呢個監控咧，佢就可以幫你，即係如果你唔喺屋企嘅時候開咗佢咧，佢檢測到陌生人啊，就會幫你報警啦。呢邊就係佢個浴室啦。咁因為呢個係3房，但係其實最細就應該係最受歡迎嘅。呢一種戶型咧就最少啦，而家剩低。因為大家如果係好似話我哋啱啱講緊，你係退休翻嚟呢度住嘅，咁你梗係買間細嘅啦。退休唔會咁多人噶嘛，係咪？咁但係事實上咧，如果你一家人住咧，咁梗係買間大嘅啦。下邊有中學、小學、大學都好多喎呢一度。原來呢度附近已經係4間大學㗎，仲係大陸係講嗰啲985，即係香港浸會大學都有一間分校喺呢一度，跟住中山大學啦，跟住仲有嗰2間我唔記得咩名，但係唔緊要，都係好勁㗎啦。因為佢話咧嗰個大學生嘅濃度非常之高啊！呢一度你10個人遇到4個都係大學生嚟嘅。即係如果你考到去對面嗰間中學咧，仲勁。佢話嗰啲考到入去本科嘅升學率咧係超勁嘅，排到去90幾個%嘅。咁所以咧，你住喺呢一度有小朋友，你咪送埋過去隔離讀書咯，非常方便啦。咁呢一個位咧係佢嘅主人房嚟嘅，就係頭先嗰個無人機嘅平台入翻嚟就主人房、主人套啦。咁呢一間3房咧就最多人中意嘅88平。大概價錢咧就170、180萬左右就可以買到㗎啦。咁呢個位，因為香港人更加中意啦，係咪？雖然話就話近廣州啊、近深圳啊，但係其實佢哋可以有嗰度有得揀嘛。香港就可以2成都置業，買完香港再買大陸。齋睇呢個會所，唔知仲以為睇緊香港嘅樓盤。點解咧？因為有室外嘅泳池喺嗰度，室外泳池有室內泳池，仲有咁有設計感嘅園林，仲參考咗新加坡樟宜機場㗎。最緊要係咩咧？佢有個輕食區喺呢一度，你做完運動攰啦，你可以喺度食下嘢。裡面咧就唔係成千尺，係成千方啊！哇！呢個健身室真係好大啊！平時嗰啲所謂有健身室嘅樓盤咧，即係大陸嘅樓盤咧，係得嗰2部跑步機就叫有健身室。呢度真係成千方，咁真係咧呢個會所設施係達到香港人中意嘅標準。去咗個叫唐山小鎮嘅地方，就雖然我都唔知係乜嘢嚟嘅。但係景點，咁就過嚟望下。頭先一路我哋唔知係咪行錯路啦，咁就經過咗有啲村咁嘅屋，跟住就穿到嚟呢一個位就似係景點啦。哦，係叫唐家古鎮啊，唔係小鎮啊，都唔係好古風嘅 feel 嘅啫喎。哇！呢度點睇都似嗰啲旅遊區，唔似古鎮。咁快就天黑啦，個半鐘車程返香港食埋晚餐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